佢個名叫老去茶事，好啱我哋呢啲老人家。我哋而家喺街邊食腸粉，食我哋嘅第一餐。我哋而家第一間就去飲茶。見到呢檔腸粉好似好好出色。哇！佢嗰個腸粉底好薄嘅喎，佢係一夾就爛咯。哇！好細。佢呢個辣醬都唔算好辣，我覺得都 OK。以我呢個 BB 級辣度嘅人嚟講，唔係好食得辣嘅。同埋咧，佢啲豉油咧索得好快咯，所以佢俾咁大兜豉油咧係啱。佢嗰啲豉油已經索晒落啲腸粉度。哇！好似好正好新鮮嘅豆味，唔係豆味，係好新鮮嘅米醬味。龍津第一腸，我俾3分。我俾4.2分。原本其實我俾4.5分嘅，但係嗰啲汁彈咗落件衫，所以我扣咗3分。我覺得如果佢個豉油再甜多少少咧，就會再好食啲。好似台灣嗰個咩叉包，佢呢個雞咧望落去好嫩滑嘅感覺咯。佢個雞翼係好骨。佢真係好輕身嚟。如果佢有多2塊包就冇咁味咯。我俾3.5分咯。咁高？其實佢嘢食各樣都唔算話好差嘅，我覺得，但係冇乜特別咯，純粹係。我會俾3.2分咯，未去到好好食。我又唔覺佢個茶係咁有茶味咯。但係我覺得你個杯係因為燕麥奶味好重啊，所以佢唔係好飲到個茶味。哇！係啊，喂，你呢杯都好飲。我呢杯果味都好重。同埋咧，佢吞過落喉嚨係有一陣甜味，你可以試。跟住呢杯咧，佢個奶好滑咯。頭先嗰間你俾幾多分？我俾4分。我都俾4分。我覺得咖啡係好飲嘅，蛋糕都好食。疏乎你入口即溶咯，食咗好似冇食咁咯。如果你要襟飽嘅話，你食窩夫嗰啲會好啲，但係個味係 OK 嘅。我哋嗌咗咩啊？我哋嗌魚蛋紅腸。魚蛋紅腸冬菇豆腐同埋餃子。我想試個冬菇，好期待嘅冬菇係。
個冬菇我都幾多。你試啊？當時摸上手凍冰冰就知道揦嘢，你聞下。但係咪未落甜醬嗰啲啊？你咪要落甜醬？係啊，嗰度啊，呢度有得落啊。好啊。但係個豆腐個質地咧，同我以前食嗰啲臭豆腐有少少唔同咯。但係我覺得算係近呢幾年喺香港食到嘅臭豆腐，叫做有啲似以前嗰個味咯。OK，呢個臭豆腐我俾3.8分。咁高？我俾2.5。可能因為我一路都係記住我以前食臭豆腐嗰個味啊，所以我覺得佢唔夠味咯，唔夠臭。